好，大家好，係啦，咁咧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叫做少康操嘅運動。少康操係啲乜嘢嚟嘅咧？少康操咧就係將凌康操同埋愛笑瑜伽結合埋一齊嘅一個運動嚟嘅。咁凌康操咧就係適合中風嘅患者鍛鍊佢咧身體嘅筋骨同埋各個關節嘅一種運動，而愛笑瑜伽咧就係鍛鍊我哋咧心肺功能，同時間咧透過笑嚟帶動我哋咧係非常之開心愉快嘅一個運動。而家咧就將愛笑瑜伽同埋凌康操結合埋一齊，所以咧就好適合中風嘅患者鍛鍊佢嘅筋骨之餘咧，仲可以咧運動埋佢哋嘅心肺功能，同時咧玩緊嘅時候咧可以保持住心情愉快嘅一種運動嚟嘅。呢個少康操咧非常之簡單又容易，雖然話係簡單容易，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士咧唔係咁適宜玩嘅嚇，因為當我哋笑嘅時候咧，腹部嘅壓力會增加，所以咧懷孕嘅人士咧就唔係咁適宜玩。好，其次咧就係咧啱啱做完手術嘅朋友啦。點解咧？因為當我哋笑嘅時候咧，腹部壓力會增加，尤其是咧啱啱做完腹腔手術嘅朋友咧，因為腹部壓力增加嘅時候咧，會影響到佢傷口嘅愈合。醫生咧都會建議嘅，因為啱啱做完手術嘅時候咧，連踎低起身咧都要慢慢嚟，建議咧就係半年之內咧係唔適宜做劇烈嘅運動。第三樣啦，就係咧，當我哋笑緊嘅時候咧，情緒咧會好高漲嘅，情緒高漲咧，心跳就會加速，血壓咧亦都會因此而上升，所以咧嚴重嘅心臟病同埋嚴重嘅高血壓嘅朋友咧都唔適宜玩嘅喎。嗱，但係點為之嚴重咧？就係當你行路散步9個字，咁咧呢啲心臟病啊或者高血壓嘅症狀咧會出嚟嘅話咧，咁咧就唔適宜玩啦。但係如果你平時行街散步1個鐘頭買嘢啊行街啊咁樣1個鐘頭咧都冇問題嘅咧，絕對咧係適宜玩，仲會建議你咧玩多啲添。因為當我哋笑嘅時候咧係可以促進到我哋嘅心肺功能，所以咧可以強壯我哋嘅心臟。同時間咧你笑得開心嘅時候咧係會幫助我哋咧減低咗我哋嘅壓力，咁咧所以咧亦都可以調節到我哋嘅血壓。當我哋笑嘅時候咧，原來咧會眼壓會增加嘅喎，所以咧青光眼嘅朋友咧都唔適宜玩，因為咧好多時候青光眼嘅朋友咧佢眼壓水平咧比一般人咧嚟得高，咁當我哋笑嘅時候咧眼壓又再增高啲嘅時候咧，就會加重咗青光眼嘅嚴重性，所以咧青光眼嘅人士咧玩嘅時候咧要留意住，玩嘅時候咧要適可而止。容易失禁嘅朋友咧要留意啦，因為好多時候咧笑嘅時候咧腹部嘅壓力會增加，所以咧會容易產生尿滲嘅情況。所以當你咧要玩呢個少康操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去洗手間先，咁咧就可以避免咗咧尷尬嘅情況發生啦。好，呢個少康操咧有2個好基本嘅動作。第一個基本動作咧就係拍手，係啦，拍手咧非常之簡單，係啦，伸隻手出嚟咯喎，係啦，伸隻手出嚟。我哋拍嘅時候咧，撒開晒手指。拍晒成個手掌喎，手掌連埋手指咧都要拍到啊嚇！因為咧我哋成個手掌咧好多穴位，我哋透過拍手嚟刺激下我哋喺手掌上面嘅穴位，令到我哋成個人咧啲血氣運行得更加好。咁我哋拍手嘅時候咧有個節奏嘅，個節奏咧就係1、2、1、2、3咁樣。嗱，我哋咧而家示範一次先，好，預備開始，1、2、1、2、3、1、2、1、2、3、1、2、1、2、3。好，第二個基本動作咧就叫做愛嘅鼓勵。愛嘅鼓勵咧就係讚下自己、欣賞自己。所以咧我哋咧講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呢句説話咧就係叫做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咁樣。yeah 嘅時候咧就指住自己咯，將對手指公指住自己，係啦。好，我哋咧一齊試下做咯。好，預備1、2、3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嚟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好，我哋咧做5次喎，1、2、3，好，再嚟咯喎。呢個少康操咧，主要咧就係針對中風嘅患者嚟鍛鍊嘅。咁咧，所以咧為咗方便起見咧，我哋咧就會戴上呢個手套。咁咧戴手套呢邊咧就代表住咧中風患者嘅壞手，冇戴手套呢邊咧就係中風患者嘅好手。咁我哋陣間做嘅時候咧，咁就可以留意翻識別翻啦。一式咧就叫做老師早晨。老師早晨咧做嘅時候咧，注意嘅事項咧就係我哋咧要保持條腰咧要挺直，係啦，跟住咧就好似咧鞠躬咁樣微微向前傾，係啦，一路向前傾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一路開懷大笑咯。好，我哋咧而家咧一齊做一次咯。好，預備1、2、3，好，1、2、3，好，好嚟一次。
我哋玩嘅時候咧，盡量咧心情愉快啲、開懷啲咁樣，係啦，盡情咧好開心咁樣，將我哋咧嘅笑聲笑晒啲氣出嚟，係啦，就係咁簡單啦。好，我哋咧一齊咧拍下手先咯嚇，我哋咧一齊咧拍下我哋嘅好手，用我哋嘅好手咧嚟拍我哋嘅大髀咯。好，嚟我哋一齊試下啦，嚟預備1、2、3，吼吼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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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吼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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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吼哈哈哈。好，第二式咧就係獅子嘅笑咯。呢個獅子嘅笑咧，我哋咧就扮下一隻咧兇猛嘅獅子。但係呢隻兇猛嘅獅子咧，佢咧嘅咆哮聲咧都係笑聲嚟嘅。咁咧我哋做嘅時候咧就係咁樣，係要伸埋條脷出嚟嘅。好，我哋咧一齊試下啦。好，預備1、2、3，我嚟一次，我再嚟得下咯。好，今次咧，我哋咧試下咧，用隻壞手咯，我哋咧用隻好手綁住隻壞手，跟住咧嚟做呢個獅子嘅爪咯嚇。好，嚟咯，預備1、2、3，我嚟一次，哦，very good，very good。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又係拍手咯。咁咧今次咧，我哋拍下我哋嘅壞手，我哋咧用我哋嘅好手咧捉住隻壞手嚟拍咯。好，嚟咯，預備1、2、3，吼吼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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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吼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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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吼哈哈哈。好，第三式咧就叫做恭喜發財。咁咧就好似咧拜年咁樣咯。咁我哋咧十指緊扣，係啦，遞高手嘅時候咧就吸氣，跟住咧放低手嘅時候咧一邊呼氣咧就一邊開懷大笑，就係咁樣做咯。好，我哋咧一齊試一次先咯嚇。好，十指緊扣，係啦。好，嚟到預備1、2、3，吸氣。好，拍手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好，第四式咧叫做開懷大笑。係啦，我哋做嘅時候好簡單嘅啫。我哋咧要發個音嘅喎，我哋咧發個啊音，跟住咧我哋一隻好手咧就由下而上，由細細聲啊到大大聲咁樣。我示範一次先，咁樣啊咁樣。當你一伸直隻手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咯。好，我哋咧一齊試下咯嚇。好，隻手咧由下而上咁樣咯。預備1、2、3，啊！好，嚟一次咯，1、2、3，啊！好，今次咧我哋咧試下隻壞手咯。我哋咧用隻好手鬥住隻壞手咯，由下而上咁樣遞到最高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啦。嚟，預備1、2、3，啊！好，嚟一次咯，1、2、3，啊！very good，very good。好，今次咧我哋轉一轉喎，試下用第二啲音。今次我哋發覺咁樣音咯，個嘴要圓嘅喎。係，今次咧試下隻好手由下而上咁樣咁樣遞到隻手，去到最高嘅時候咧就笑出嚟啦。好，我哋試下咯，預備1、2、3，好，嚟一次咯，預備1、2、3，好，試下隻壞手咯，我哋咧揾隻好手鬥住隻壞手啦。好，預備1、2、3，好，
我嚟一次，一、二、3，哦！誒，做得咁好咧，讚下自己啦！我哋講聲 very good，very good，yeah 咁樣咯，拍下大髀咯，預備開始 ，very good，very good，yeah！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yeah！非常好。好，今次咧，我哋咧一齊嚟拍下手咯喎！今次咧有少少咧轉變就係咧，拍完大髀咧又拍埋膊頭，係啦，點樣做法咧？係啦，我哋一齊試下咯，就咁樣 ，ho ho， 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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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今次咧我哋咧又拍下隻壞手咯。我哋用隻好手嚟逗住我哋咧隻壞手，跟住咧就 ho ho 哈哈哈 ho ho 哈哈哈咁樣咯。好，我哋一齊試下啦。嚟預備開始 ho ho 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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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very good。好，跟住嚟咧，我哋咧做下呢個調節呼吸嘅動作咯喎。好，我哋咧坐喺樹做嘅時候咧，挺直條腰，用個鼻嚟吸氣，吸氣嘅時候咧，慢慢提高雙手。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啦，預備1、2、3，吸氣，伸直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我哋一次，預備，吸氣，提高手。伸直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舒晒。好，第五式咧就叫做如來神掌。咁咧，顧名思義咧就好似咧發掌咁樣發掌出去咯。咁我哋咧將隻手推出去嘅時候咧，就一路推咧就一路笑咯。好，我哋一齊試下啦。嚟，預備1、2、3，我嚟一次，我嚟多下，好，今次咧試下咧我哋嘅壞手咯，我咧用隻好手嚟綁住隻壞手啦，好嚟咯，預備開始，好，俾我 Ray 哥炸嘢先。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嚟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非常好，非常好。好，第六式咧就叫做1公尺嘅笑，係啦，想象下咧好似咧度尺咁樣咯。揾隻手指係啦，一路度，由隻手指一路度到個鼻嗰度咧，咁就為之咧1公尺。跟住咧度到個鼻嗰度嘅時候就開懷大笑，就笑出嚟啦。咁咧我示範一次先啦，就咁樣，跟住就哈哈哈哈哈咁樣開懷大笑笑出嚟咯喎。好，我哋試下咯嚇。好，有隻手度到個鼻嗰度啦。嚟，預備開始。好，嚟一次咯喎。好，今次咧。係啦，就我哋咧鬥住隻壞手咯嚇，係啦，咁咧就由膝頭哥跟住膊頭，跟住去到鼻度咁樣咯嚇，即係咁樣，跟住咧就咁樣咯喎。好，我哋咧試一次，預備開始，好，再嚟，好，做多下添咯喎。好，拍下手咯喎 ，ho ho 哈哈哈 ，ho ho 哈哈哈 ，ho ho 哈哈哈，試下壞手 ，ho ho 哈哈哈 ，ho ho 哈哈哈 ，ho ho 哈哈哈，好，very good very good。好，第七式咧就係打開蚊帳，係啦。點樣做法咧？就我哋咧好手喺底，壞手咧就喺好手嘅上邊，係啦，就交叉手咁樣，係啦。跟住咧就揾我哋隻好手咧綁住隻壞手遞高咁樣，跟住一擘開手嘅時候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咯喎。好，我哋咧一齊試下咯喎嚇。好，嚟，預備1、2、3，
好，嚟一次咯喎，1、2、3，好，再多下，好，俾個 very good，very good，very good，耶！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耶！好，第八式咧就係蜆仔嘅笑，咁咧我哋咧就想象下咧，好似一隻蜆仔咧平時咧合埋個殼嘅，係啦，咁咧到咧打開個殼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點樣做法咧？咁咧我哋咧就係咁咧，好手就喺底傍住隻壞手，係啦，跟住咧就打開個殼，跟住咧一打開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咯喎嚇，係啦，我哋咧好手喺底，係啦，壞手咧就喺面，係啦，咁咧隻壞手咧隻好手咧就托住咧壞手嘅手踭，係啦，好，咁我哋咧一齊試下咯喎，預備1、2、3，好，嚟一次咯，1、2、3，好，嚟得下咯喎，1、2、3，好，今次調轉咯嚇，咁壞手咧繼續咧就擺翻喺大髀上面，咁咧好手咧就好似咧打開個殼咁樣咯嚇，打開個殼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啦，好嚟咯喎，好，我哋咧遞高我哋嘅好手啦，嚟預備1、2、3，我嚟一次，1、2、3，好，再嚟咯喎，1、2、3，好，拍下手先，吼吼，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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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壞手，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好，跟住嚟咧，我哋咧做下呢個調節呼吸嘅動作咯喎。好，我哋咧坐喺樹做嘅時候咧，挺直條腰，用個鼻嚟吸氣，吸氣嘅時候咧，慢慢提高雙手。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啦，預備1、2、3，吸氣，伸直雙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我哋一次預備，吸氣遞高手，伸直雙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消晒。好，第九式咧就叫做指向天指向地，咁咧呢個咧係做腳嘅動作嚟嘅喎，點樣做法咧？我哋咧試下隻好腳先嚇，我哋咧。左腳咧係好腳嚇，係啦，咁咧就伸隻腳出嚟，咁咧腳尖向天，跟住咧腳尖向地咁樣喐，係啦，一路喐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一路開懷大笑，就係咁樣樣咯喎。好，我哋咧放低腳先，好，數3聲，3聲之後我哋一齊嚟做咯喎，預備1、2、3，哈哈哈哈哈哈哈好，放低腳。好，跟住咧就試下隻壞腳咯喎。壞腳咧，我哋咧可以用隻好腳咧嚟傍住佢。係啦，咁咧如果壞腳咧唔方便個腳腕咧指向天指向地咧，唔緊要嘅，我哋傍住佢。最緊要咧成個過程咧，我哋咧心情愉快，好開懷咁樣笑就 OK 噶啦。好，我哋擺低腳先啦嚇，數3聲，3聲之後我哋咧一齊嚟試下咯喎。好，咁咧揾隻好腳傍住隻右腳咯喎，預備1、2、3，好，擺低腳咯喎，好，俾個 record 炸自己先啦，預備開始 ，very good，very good，yeah， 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yeah， 非常好，非常好。好，跟住咧，我哋第10式咯喎，第10式咧，我哋就係玩水喎，係啦，想象下咧，我哋好似咧喺河邊啊、海邊咁樣咧踢水啊。不過咧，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係記得喎要掹住我哋嘅凳邊啊嚇，係啦，因為咧我哋2隻腳一齊喐，就好似咧踢水咁樣。跟住咧，我哋一邊踢咧就一邊笑咯喎，係啦，好嚟咯喎，我哋一齊試下啦，嚟預備1、2、3，好，係啦。如果咧壞腳唔方便咧，唔緊要嚇，都喐下佢，係啦，俾佢咁樣喐下，係啦，或者咧你隻腳咁樣綁住咁樣，俾佢喐下喐下咁樣咧，一路喐下喐下咁樣嚟笑都 OK 嘅喎嚇。好。
我哋咧一齊嚟拍下手先咯喎，嚟預備開始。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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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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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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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試下壞手咯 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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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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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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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第11式，第11式咧就叫做大力踢，咁咧都係做腳嘅喎。咁咧點樣做法咧？我哋咧試下隻好腳嘅先嚇。好腳嘅時候咧，遞高隻腳，跟住咧就踢出去。踢出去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係啦。不過咧我哋遞高腳嘅時候咧就配合埋我哋呼吸，遞高腳嘅時候咧就吸氣，踢出去嘅時候就笑出嚟咯嚇。好，我哋一齊試下咯喎，我哋一齊試下做我哋嘅好腳先，左腳咯喎。好，預備1、2、3，吸氣，笑，嚟一次，真係咯喎。好，放低腳咯喎！今次咧試下隻壞腳啦嚇，係啦，隻壞腳咧又係咯喎，遞高嘅時候吸氣，跟住咧踢出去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如果咧唔方便咧，我哋可以用隻好手鬥住我哋咧隻壞腳，跟住咧先至踢出去喎嚇。好嚟咯，我哋一齊做咯喎！好，預備1、2、3。好，俾個 very good 讚自己先咯，預備開始 ，very good，very good，yeah， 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yeah， 非常好，非常好。好，第12式咧就叫做過山車嘅笑咯嚇。過山車咧，你哋記住我哋玩過山車好刺激嘅喎嚇，盡量咧坐晒成張凳，腳板咧要掂到地喎嚇，係啦，跟住咧。好似坐過山車咁樣，拱咁樣咯喎，係啦，跟住咧去到咧行到好快嘅時候咧就，咁咧向前衝咯喎，好試下咯喎，我哋咧一齊嚟做咯，掹住咧我哋咧隻手咧掹住個凳邊，係啦，掹住個凳邊，係啦，數3聲，3聲之後咧我哋咧就開始啦，好預備開始，拱，好嚟得下咯嚇，好又係咯，掹住個凳邊先啦嚇，好一齊拱咯嚇，預備1、2、3，拱，好拍下手先咯喎 ，ho ho ha ha ha，ho ho ha ha ha，ho ho ha ha ha， 壞手 ，ho ho ha ha ha，ho ho ha ha ha。ho ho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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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 好，跟住嚟咧，我哋咧做下呢個調節呼吸嘅動作咯喎。好，我哋咧坐喺樹做嘅時候咧，挺直條腰，用個鼻嚟吸氣，吸氣嘅時候咧，慢慢提高雙手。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啦，預備1、2、3，吸氣，伸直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我哋一次預備，吸氣，遞高手，伸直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第13式，第13式咧就係叫做老師罰企，係啦，點樣做咧？咁咧我哋咧十指緊扣，跟住咧重心向前，跟住咧我哋咧慢慢企起身，係啦，就係咁樣樣。喺企起身嘅過程裏邊咧，就一路企起身咧，我哋咧就一路開懷大笑笑出嚟咯喎。好，我哋咧坐翻低先，係啦，我哋咧一齊試下啦。咁咧如果咧唔係咁夠力企起身嘅咧，就可以咧揾張凳，係啦，綁一綁住扶住，跟住咧就慢慢咁樣企起身。好嚟咯，我哋一齊試下啦。好，十指緊扣咯喎，跟住咧。就重心向前，然後咧我哋咧慢慢企起身，企起身嘅時候咧就開懷大笑啦。嚟預備1、2、3，好，慢慢坐低。嚟一次咯，重心向前，企起身1、2、3，好，嚟一次，慢慢坐低。好，而家重心向前，預備1、2、3。好，慢慢坐低。好，俾個 very good 讚下自己先。嚟，預備，開始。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嚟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非常好，非常好。好，跟住咧，我哋做下第14式咯。第14式咧就係破涕嘅笑。好，我哋咧而家一齊咧做下呢個破涕嘅笑咯喎。咁咧破涕嘅笑咧，我哋要企起身先咯喎。係啦，咁咧
對腳咧唔係咁夠力嘅話咧，可以咧傍住側邊張凳，然後咧慢慢企起身。好啦，我哋咧慢慢企起身咯喎，係啦，做嘅時候咧係扮下喊咯，扮喊嘅時候咧就微咁樣蹲低，然後咧企翻起身嘅時候咧，企翻直嘅時候就開懷大笑啦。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咯喎，預備1、2、3。好，第15式，第15式咧就係左搖右擺。點樣做咧？我哋咧就雙手叉腰，係啦。咁咧唔係咁方便嘅朋友咧，就可以咧撳住側邊張凳啦，係啦，撳住側邊張凳。跟住咧，我哋咧就擰下條腰，左邊擰下，右邊擰下。跟住咧，我哋咧一邊擰嘅時候咧，就一邊咧就開懷大笑，就咁樣咯喎。好，我哋一齊試下做啦，預備1、2、3。好，俾個 very good 炸嘢先 ，very good，very good， 耶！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 耶！非常好，非常好。好，下一個動作咯喎，第16式咯喎，第16式咧就係 Aloha 咯喎 ，Aloha 咧就係夏威夷嘅一個咧打招呼嘅方式。咁咧夏威夷人咧最興咧就係跳呢個咧草裙舞，係啦。咁我哋點樣做法咧？我哋咧遞高一隻手，係啦，跟住咧就扭下條腰咁樣，就講聲 hello， 係啊，擰下條腰，擰得犀利啲嘅，係啦。咁咧，但係咧，如果唔係咁方便嘅朋友咧，就可以咧一隻手撳住張凳。係啦，就直接咧就扭腰，係啦，扭住條腰一路講 hello， 咁樣笑咯喎。遞高手咯，我哋1、2、3、4一齊嚟講聲 hello 下啦，預備1、2、3 hello， 好，另一條腰 hello，hello，hello，hey very good， 好，拍下大髀咯 ，ho ho， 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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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跟住咧，我哋示範一次咧，呢個叫做深呼吸。深呼吸好簡單，雙腳平肩。跟住咧，用個鼻嚟吸氣，吸氣時候咧，慢慢遞高雙手。好，嚟到我哋一齊嚟試下，預備1、2、3，吸氣，遞高手，伸直，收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嚟一次，預備，吸氣，遞高手，伸直，收對手，直啲。好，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舒服晒。好，下一個動作，壞腳踏後翻屋企。係啦，點樣做咧？壞腳嘅時候咧，向後踏，跟住咧翻嚟中間，壞腳向後踏，翻嚟中間。係啦，向後踏嘅時候咧，我哋就開懷大笑咯喎。好，我哋一齊試下啦，預備1、2、3，壞腳踏後，我翻嚟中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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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翻嚟中間。好，我哋一齊嚟個 very good 咯喎。好，預備1、2、3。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嚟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非常好，非常好。好，下一個動作咧就係打招呼嘅笑。呢個打招呼咧就係雙手打招呼喎。點樣雙手打招呼法咧？係啦，一隻手就握住對方嘅手，另外一隻手咧就喺上邊握住另外一隻手，跟住咧好開心咁咧摁下，跟住咧就開懷大笑咯喎嚇。但係咧，如果唔係咁方便嘅朋友咧，就一隻手撳住張凳，另外一隻手咧就捉住對方隻手，跟住好開心嘅，係啦咁樣笑。如果咧如果對腳唔係咁方便嘅咧，搖動下身體咧都 OK 嘅話，都可以嘅。好，嚟咯喎，我哋咧一齊嚟試下咯喎，一隻手捉住對方隻手咯喎，另外一隻手咧就握住啦，係啦。咁我哋咧數3聲就開懷大笑啦。嚟，預備1、
2、3。哦，俾個 record 自己先 ，very good，very good， 耶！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 耶！非常好。好，第19式，第19式咧就係叫做壞腳踏前翻屋企。咁咧我哋嘅右腳咧就係假設我哋咧右腳就係壞腳啦嚇。咁咧點樣做咧？就係壞腳踏前，跟住咧就再翻嚟，再踏前。然後翻嚟，咁踏前嘅時候咧，我哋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咯喎，啊就咁簡單啦。好嚟咯，我哋一齊試下啦，預備1、2、3，好翻屋企嚟一次，好翻屋企嚟一次，好翻屋企嚟一次，好翻屋企，好俾個 record 炸嘢先，預備開始 ，very good，very good。耶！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 耶！好，第20式，第20式咧就係揾笑穴嘅笑，係啦。咁樣我哋咧想象下我哋身體咧有好多唔同嘅穴位嘅喎，一撳落去嘅時候咧就會好開心咁樣笑出嚟㗎啦。咁我哋咧每個人咧個穴位咧都唔同嘅喎，咁咧你哋可以咧隨意點下自己身體唔同嘅地方，跟住一撳落去咧就，跟住咧就開懷大笑啦。好，我哋一齊試下咯，嚟預備1、2、3。好，我哋咧一齊嚟拍下手咯喎，好嚟預備開始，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壞手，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好，跟住咧，我哋示範一次咧，呢個叫做深呼吸。深呼吸好簡單，雙腳平肩。跟住咧，用個鼻嚟吸氣，吸氣時候咧，慢慢遞高雙手。好嚟到，我哋一齊嚟試下，預備1、2、3，吸氣，遞高手，伸直，伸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嚟一次，預備，吸氣，遞高手，伸直，伸對手，直啲。好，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舒服晒。好，第21式，第21式咧就叫做步步高升加扎馬。點樣步步高升加扎馬法咧？係啦，我哋咧就係點樣步步高升咧？就係慢慢咁樣趌高腳，係啦，就係步步高升啦。扎馬嘅就一直落嚟，慢慢就。係曲腳，係啦，微蹲，係啦，就咁樣就叫扎馬啦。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壓高腳嘅時候咧，就吸氣，係啊，落嘅時候咧就呼氣咯，係啦，呼氣嘅時候咧就順便咧就開懷大笑笑出嚟啦，係啦。咁咧，如果對腳咧唔係咁夠力嘅咧，就可以咧又係啦，綁住扶住側邊張凳，然後咧慢慢趌高腳，然後咧就慢慢蹲低，係啦，就係咁樣樣。好，嚟咯，我哋一齊試下咯嚇。好啦，步步高升加扎馬咯，嚟預備1、2、3，笑！好，俾個 record 炸嘢先 ，very good，very good， 耶！嚟一次 ，very good，very good， 耶！好，第22式就係企鵝嘅笑，係啦，咁咧我哋咧一齊咧扮下一隻好可愛嘅企鵝咯喎。點樣做咧？我哋咧八字腳喎嚇，係啦，八字腳，跟住咧一路摁下咁樣咧，跟住咧就一路笑咯喎，係啦，咁咧對腳唔係咁夠力嘅咧，就可以咧扶住，係啦，側邊張凳，跟住咧一路喐，跟住咧就一路笑咯喎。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咯喎，八字腳，然後咧
開懷大笑啦！嚟預備1、2、3，好，我哋咧坐翻低先咯喎，坐翻低先咯喎。好，拍下手咯喎，我哋咧一齊嚟拍下手咯喎。好，嚟預備1、2、3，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壞手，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吼吼哈哈哈！好，第23式，第23式咧就叫做 E-R-O， 係啦。點解叫 E-R-O 咧？因為我哋就用下 E-R-O 呢個音咯。E 嘅時候咧，我哋個嘴咧要扁扁地去依起棚牙咁樣，發個 E 音。一路 E 嘅時候咧就一路笑咯。好，咁咧 R 嘅時候咧就擘大個口。咁樣咧就一路住嚟笑啦。嘅時候咧個嘴咧就要圓圓地嘅喎。好，我哋一齊嚟試下咯嚇。係啦，我哋一齊咧發個 E 音，跟住咧依住嚟笑咯嚇。預備1、2、3，好，跟住咧我哋轉下咯喎，個嘴咧擘大啲喎嚇，發個音，跟住咧係出嚟嘅，開懷大笑啦！預備1、2、3。very good very good。好，今次咧我哋咧轉咯喎，個嘴咧要圓嘅喎嚇，咁樣咧就一齊笑出嚟咯喎。好，預備1、2、3。very good very good， 耶！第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耶！非常好非常好。好，第24式，第24式咧就係獅子嘅笑咯喎。點樣做咧？咁樣我哋咧就係微微向前彎，跟住咧就好似獅子咁樣咆哮咯嚇。但係咧呢個獅子嘅咆哮聲咧係笑聲嚟嘅，同時間咧呢隻獅子笑起上嚟咧好趣致嘅，會伸埋條脷出嚟喎。係啦，伸得越長越好喎，可以運動埋咧我哋塊面嘅喎。好，我哋咧一齊嚟試下咯喎。預備1、2、3，好，嚟一次。我就係咯，好，俾個 very good 讚字先啦 ，very good very good， 耶！嚟一次 ，very good very good， 耶！非常好非常好。好，跟住咧我哋示範一次咧呢個叫做深呼吸。深呼吸好簡單，雙腳平肩，跟住咧用個鼻嚟吸氣，吸氣時候咧慢慢遞高雙手。好，嚟到我哋一齊嚟試下，預備1、2、3，吸氣，提高手，伸直，燒對手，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嚟一次，預備，吸氣，提高手，伸直，燒對手，直啲。好，慢慢呼氣，放低手，放鬆，放鬆。放鬆，好，舒服晒。